一通車。我成個新通車嘅。你要請我飲嘢咯。係啊。OK 啊，明白啦。10蚊雞搞掂喺個樓下嗰個覓食邊城係嘛？嗯。係咪？食冰城係啊，好平啊，9蚊9。行嗰度跟住你就係咪搭車翻去啊？係啊。即係中午你就自己搞掂咯喎。嗯。夜晚翻屋企食飯啊？唔要，都唔使煮嘅啦。呢個要叫人煮，唔使煮。你整起你遞好啊。係啊，有。冇乜興趣啊，冇啊，冇需要嚇，冇時間。但係呢個搬出來空調歹去，本來那伊是有200里的水空調甲水冰箱，總就甲迄個人講了，講若水冰箱就好啊，空調等從好洗了再水，我驚講到時候從好洗吼。